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呢，我哋今日呢就玩呢個怪物彈珠啦。咁就因為第一冇體力啦，咁嗰陣呢又巴克斯又過咗啦，咁冇乜去好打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嚟打呢個火加彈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你話火加彈有咩好睇嘅？咁個個都打得贏啦。當然啦，不過只係講一講，會怕乜嘢啊，同埋大約講一講就呢個 channel 嘅嘢啦，係啦，始終第一條片咁樣介紹下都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就呢條片就主要講怪彈嘅，都係咁。其實呢條片都幾短下，所以冇嘢好講。就基本上你見我好似100幾呢好勁咁，其實實不相瞞呢，非常之廢嘅。我只係因為平時太得閒冇嘢做呢，就攞睇體力去打呢啲關卡啦，咁係咁升啦。其實呢，我係得黃泉、光超同埋閱讀嘅，咁呢，其實超住呢，有啲贏咗，但係唔跌啦。但係8期呢係未贏過嘅，所以好多關卡都打唔到啦。咁但係因為近排有黃泉，咁就可以試下向8期進發。加上我都有龍馬嘅，但係呢啲都係近排抽嘅，所以就未必咁快打到8期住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呢度就成日導引彈啦，因為呢隊呢就用嚟速刷火加彈嘅，就因為好多導引彈啦，方便啲。咁如果你話冇太有情記，咁我都唔知點彈好啦。策略點又唔啱，因為始終呢啲貫通冇乜力。係啦，咁呢非常之快啦，63 hit。不過如果你想再快啲，即係再多啲加彈，你咪開多人咯，多人你高 hit 數位再跌多啲咯。係啦。呢度基本上冇難度。其實今日呢12點係有黃泉嘅，只不過呢，我係用無火金陣打贏咗嘅，即係呢個滑漂啦、13號機同埋水碟配一拿破打贏咗嘅。不過呢，就因為拍嗰陣冇諗過會打贏啦，咁我嗰陣係拍完呢條片之後呢，食個粒石呢，即係好無聊啊，食個粒石去打，點知呢就打贏咗喎，好彩咁。不過當然3隻龜收場啦，咁就拍唔切啦，咁唯有等下次降臨啦。係啦，入皇關，基本上冇乜嘢，即係呢個你話難又唔係喎，但係你講到暗小丑嗰度呢，佢有個傷害壁同埋有重力護罩呢，就對於一開始可能50幾呢，即係因為我係喪打普通關卡嘅人嚟噶嘛，咁我好低呢嗰陣，即係超快得3隻5星嗰陣，即係3隻6星啦，已經打到去小丑嗰度，即係啱啱出小丑已經打到去啦。咁嗰陣係幾吃力下，因為嗰陣又未出路西咁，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咯，好似未出路西，就非常之難打對我嚟講，即係成日炒打暗小丑都。不過就其實對而家嚟講真係唔難嘅。以前啲彈唔齊啊，以前我記得啱開始玩得妖精王、阿拉丁同埋撒旦就乜都冇啦。咁因為以前呢，我係一開始玩係冇課金嘅，咁就基本上抽嗰啲5星都係一抽一抽抽翻嚟嘅。你可以話我人品好啊，但係其實我係抽咗夾埋因為我都知道要刷新手嗰啲連抽啦嚇。咁我10抽係得1隻5星嘅，跟住之後呢，再之後抽呢，就抽到2隻5星啦。但係我係總共抽咗成加埋20幾抽先抽到3隻5星嘅，所以非常之廢啦。跟住之後就後邊我有其他，你見到30幾隻5星呢，好多都係大部分都係降臨國嚟嘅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下次再講一講怪物箱啦。係啦，咁呢度你見我有120幾呢，其實我一隻極運都未有嘅嗱，所以呢，成日講話 level 唔可以係斷定一個玩家嘅水準嘅，因為呢，雖然我非常之即係唔係非常之高啦，但係120幾呢，但係都係未有一隻極運嘅。我嘗試刷，但係始終單憑我自己呢，就唔係好有本錢去狂刷，加上我又唔係好中意爆石，我覺得好嘥。即係雖然我都少抽彈啦，但係如果你叫我爆石打降臨嘅話，就真係唔係好值得。係啦，但係呢，你話咦咁你廢，你冇揾埋你啲 friend 咯，陪你刷咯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呢，我啲 friend 都好廢嘅，即係一係就雷啦，一係呢就得個40幾50幾呢，咁冇乜特別可以幫到手咁。
大部分降臨我都係單刷算嘅，冇乜嘢做。係啦，咁你見我平時都係咁打加彈啊，都係回滿啊又打咁樣，打完就升咧，跟住升滿睇下又繼續打咁樣。基本上我全日都做緊呢啲嘢，係啦。咁冇嘢好講啦。咁你睇咗條片就，如果想繼續睇落去嘅，可能會拍降臨啊、超絕啊，嗰啲都睇下啦。或者抽蛋，你睇下我食屎嘅都可以拍嘅。咁即係唔係可以拍可以睇啦，收讚。咁就今次去到咁多先啦。如果你想繼續追落去嘅，咁咪 subscribe 咯。不過我預咗冇乜人噶，係啦。你想睇咪睇咯。咁啊，今次去到咁多先，下次就再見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